有陣時咧，我覺得咧泥鯭呢種魚咧都幾代表到香港，去可以適應到好多唔同嘅環境，好似香港咁。叫做香港街市海魚圖鑑，咁入邊包括咗300幾種喺香港街市揾到嘅魚。咁當然啦，唔係淨係本地嘅。香港喺本身自己海域魚類嘅多樣性其實都好高，可以媲美到加勒比海添。呢隻統稱鯽魚，撩開完之後咧，你又可以咧褪咧條魚啲肉出嚟。呢條係沙鯭啊，啱啱喺下面買嘅，係啦。試下。好。哎呀，好多人都咁樣問啊！喂，你咁中意魚，你忍心食佢啊？咁食係一個香港好在地嘅一樣嘢嚟㗎嘛，加上香港人對海鮮嘅需求量其實都好大，咁所以我覺得我中意佢，不過我亦都會想了解更加多，咁從而可以做到多啲嘢，譬如做緊食魚教育啦。咁其實食魚教育你教之前，其實你要知道嗰樣嘢嘅本質。我想大家知道嘅就係一條魚嘅故事有好多。係啦，喺街市呈現到俾你嘅魚，其實有好多嘢值得去知道嘅。我都幾鼓勵食本地鮮嘅，始終碳足跡呢個問題係真係一個 issue 啦。當我哋可以食呢啲本地魚嘅時候，其實變相係支持緊呢一個產業啊。就咁睇嘅人未必會get 到咁多嘢，但係其實呢個亦都係我寫呢本書背後嘅一啲理念。